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哋日更頻道噶。咁我哋呢集同大家睇個大陸奇案啦。咁呢個奇案呢，就係講緊喺2000年嘅時候啊，有7對情侶喺河邊遇害喎。咁而且個犯案動機係因為幾百蚊，就連命都冇埋啊。咁我哋一齊睇睇呢一個案件係講啲乜嘢啦。喺2000年嘅5月9號，住喺瀋陽賣菜嘅黃大叔，呢一日對佢嚟講就好似平時一樣咁平凡啊！咁個天氣個溫度呢都幾舒服嘅。咁由於黃大叔係需要一早去到菜市場嗰度賣菜啊，所以會比好多人呢係早起身好多。一年四季就已經形成咗一個特別嘅作息習慣啦。每日起身呢，黃大叔都會裝好一架3輪車嘅蔬菜啦，然之後就啟程去到早市嗰度噶啦。而運河嘅河堤係黃大叔賣菜嘅必經之路啊，今日都唔例外啊。黃大叔就悠哉悠哉咁樣踩住架3輪車向住運河嘅河堤行啦，一邊踩一邊唱歌啊！但係突然之間呢，佢就停咗唱歌啦，因為佢見到咧喺草叢嗰度啊，好似有啲恐怖嘢喎，好似有個人瞓咗喺河邊喎。呢個時候呢，佢係有一種不祥嘅預感啊！黃大叔即時就落咗3輪車，然後就跑去河邊，咁認真咁望一望啊，真係出事啊！男人嚟㗎，身上邊好多血啊，睇個樣死咗一排噶啦。而呢個男人嘅屍體身邊竟然仲瞓住一個女屍啊！咁呢個女性屍體上邊唔單止有好多血啊，下半身赤裸噶。阿黃大叔見到之後呢，就唔敢怠慢，即刻報警。然後警方呢，就即時意識到件事好大鑊啊，即刻好迅速趕到現場，睇到現場嘅慘況呢，見多識講嘅公安都嚇親啊！受害者啊，一男一女啊，法醫就判定佢一早死咗啦。而歹徒嘅作案手法係極為兇殘啊，兩個人啊都係俾匕首一刀吉中心臟，當場斃命啊！而為咗核實呢兩個人嘅身份啦，公安方面係嘥咗啲時間噶。咁經過附近嘅走訪，最終確定受害嘅男人姓黃嘅，女性就姓劉啊，兩個人都係20歲左右啦。戀人關係啊，係外地嚟到瀋陽打工嘅後生仔。而兩個人打工嘅酒樓嘅同事亦都反映啦，話兩個人遇害嗰一晚，呢兩個人呢係響酒樓關門之後約咗去河邊拍拖，但係冇諗到啦，咁普普通通嘅一次約會啊，竟然就攞咗佢哋嘅命啊！經過法醫嘅屍檢證明啦，受害者係俾人背後偷襲，匕首吉中心臟而死。咁其實要喺背後吉中個心臟唔容易噶，況且夜晚河邊嘅光線唔好噶，呢一刀需要非常之準確，而且你背後出刀要吉中人心臟嘅話，你出刀時候嘅力度呢係要非常之大先可以㗎。咁所以啦，呢一把刀非常之鋒利，法醫判斷把刀嘅長度超過10厘米。男性受害者中刀之後即刻死亡啦，女性受害者同樣都係胸部中刀，一刀致命啊！由女性受害者下身赤裸嘅狀況嚟睇呢，法醫推斷女性受害者係俾人侵犯過㗎。法醫經過鑑定完之後，得到一個鑑定結果啦，就話女性受害者係響死咗之後先俾人侵犯啦，而且女性受害者嘅身體係發現到男人嘅體液啊，咁啊表明住呢，有人可能係有呢一類咁樣咁變態嘅癖好啊。咁到底係邊一個殺咗呢一對小情侶呢？咁警方根據以往嘅偵查經驗，就由兩個人嘅社會關係開始調查啦。但係好遺憾啊，一無所獲。再由歹徒嘅作案動機查啦，根據現場嘅證據表明啊，呢一個兇徒殺人之後係攞晒兩個人隨身嘅財物，唔通係一個單純嘅搶劫殺人案？
但係呢啲跡象表明件事好似冇咁簡單喎。而目前最有用嘅信息呢，就只有兇徒嘅體液啦，仲有就係現場留低嘅一個腳印，推斷出呢一個兇徒大約係米六左右啦。但係呢啲嘅信息唔足以幫助警方鎖定犯罪嫌疑人啦。於是乎，成單案呢就係咁樣停咗喺度啦。而警方喺呢度呢仍然焦頭爛額，嗰班咁嘅兇徒冇就咁收手啊！案發第二日啦，喺瀋陽皇姑區嘅北運河邊呢，呢單案再次上演啊！今次被殺害嘅同樣都係一對戀人啊，同上一單案件所有嘅細節完全一樣，兩個受害人都係俾匕首拮穿心臟而死啦，而女性受害者亦都係同上一個死者一樣，喺佢身上邊揾到男性嘅體液，而且同上一單案件一樣，呢啲體液呢係嚟自同一個人嘅，而呢個兇徒嘅作案呢係冇停過㗎。幾日之後，北陵公園西北角又發生同樣嘅案件，又有一對戀人俾同樣嘅方式殺死啊！比較好彩嘅就係呢次兇徒喺作案期間俾好幾個路人聽到啊，導致到佢未嚟得切對個女性屍體進行侵犯，接二連三發生呢類咁嘅案件。根據證據表明啊，兇手係同一個人，而且連殺6人啊，唔通就只係為咗搶走嗰幾百蚊？成件事好匪夷所思啊！但係警方一直都揾唔到個動機啊，就係咁樣幾個月內呢，公安都冇揾到啲乜嘢實質性嘅突破。4個月之後啊，呢個兇手銷聲匿跡好多日之後又突個頭出嚟咯。喺9月19號又有一單類似嘅案件發生啦。個地點呢，就喺大東區德勝路北運河西岸堤壩上邊啊。有幾個晨運嘅老人家離遠見到屍體，兇手嘅作案手法同之前係一模一樣噶，受害者都係一男一女，而且同樣都係情侶啊。其中啦，男性受害者阿李某57歲，女性受害者劉某。咁劉某呢，就後生過李某16歲嘅。而呢兩個人遇害嘅情況同5月份嘅案件可以講得上係一模一樣，都係一刀拮中心臟致死啦。但係呢次嘅作案手法可以睇得出，個兇徒比之前更為兇殘啊！因為兩個死者唔單止心口有刀傷啊，頸上邊都有幾處刀傷，仲俾人割埋大動脈啊！同樣啦，個女死者都係俾人侵犯過，係有留低體液嘅。根據警方嘅鑑定，全部體液都係嚟自同一個人。兩個受害者隨身嘅財物都已經唔見晒啦。咁跟住落嚟嘅一段時間入邊啊，歹徒繼續作案。根據警方嘅不完全統計，先後有7對情侶死喺呢個歹徒手入邊啊。而且根據各種嘅證據表明啊，作案嘅全部都係同一個人啊！咁到底兇手係乜嘢人呢？喺警方毫無頭緒嘅時候，就傳嚟一個消息：2003年6月份啊，瀋陽警方捉到一個姓趙嘅罪犯，因為搶電單車俾人拉咗啦。而佢去到看守所之後，為咗爭取納功，交代咗一個令到警方好興奮嘅消息啊！而根據姓趙呢個男人交代，就話佢曾經識得一個叫王強嘅人啊，然後同呢個人有接觸啦，可以感受得到佢係心狠手辣啦。而阿趙某去搶嘢嘅主意呢，都係王強提出嚟嘅。而根據趙某交代啊，呢個人呢，王強啊，身高1.6米，善於用刀，性格好暴戾啊。而由於當時啊，呢7對情侶連環被殺嘅案件喺瀋陽影響好大啊，而警方一聽到呢個王強嘅信息，即刻聯想到會唔會係殺人案嘅兇手呢？而阿趙某呢，就提供咗另一個重要信息啦，就係王強啊，成日喺河邊拾荒噶，將自己扮成流浪漢啊。而根據阿趙某所提供嘅呢啲信息呢，警方就開始布下天羅地網啦，就派咗一組警員去偽裝成為情侶，去到河邊等阿王強現身。其他嘅警察呢，就喺周圍睇水，就隨時隨地準備拉阿王強翻去噶啦。咁連續等咗好多日啦，
卒之俾佢等到啊！有一個咧睇落去好可憐嘅拾荒者喺河邊出現啊！警方由佢外貌去判斷呢個人應該係王強啦，但係為咗保守起見啊，就冇直接對佢進行拘捕。王強其實好謹慎嘅，作案之前都好小心嘅，為咗捉到佢斷正咧，警方可以講得上等完又等，搞咗好耐啊！兩個臥底探員都好小心啊，一邊扮喺河邊拍拖，一邊呢就用眼尾去及住王強嘅動作啊！喺佢準備抽刀吉人嘅時候呢，就將佢拉咗，俾警方斷正。王強即時百口莫辯，好快就交代咗自己犯罪嘅事實啦。喺審問過程入邊啊，警方就俾王強嘅殘忍同變態嘅作案手法震驚啊！最終經過警方統計，王強所殺害嘅人數原來係高達45人啊！好多人都唔明啦，點解呢？你要去殺咁多無辜嘅人呢？唔通你只係為咗搶人哋嘅錢，搶咗幾百蚊去滿足自己呢個慾望？似乎成件事又冇咁簡單喎。咁原來王強細個嘅時候都好可憐㗎，佢阿爸阿媽因為某啲原因分開咗啦。分開咗之後呢，王強就冇好似其他小朋友咁樣成為父母爭搶嘅對象啊，反而呢，父母覺得佢係累贅，邊個都唔想要佢啊。於是乎，年紀輕輕嘅王強就已經開始心理有少少扭曲啦，俾父母遺棄，冇人管教啊。王強雖然喺外人眼中係好乖咁嘅樣啦，但係其實佢內心呢係覺得非常之唔公平啊。佢怨佢父母啊，點解生佢出嚟唔可以俾一個完整嘅家佢？佢渴望有人愛佢，但係呢，佢個父母係唔要佢嘅。後來啦，15歲嘅王強終於長大啦，佢終於可以脫離所謂嘅屋企去爭取自己嘅生活啦。咁於是乎一個人去到瀋陽啊，佢對呢個城市啊充滿期待啊，希望喺呢度實現自己嘅夢想啦。然後佢遇到一個幫佢嘅人，呢個人呢係大佢好多噶，而且係為王強指引出路啊。但係唔好彩嘅係，呢個所謂好心人呢，唔係真正好心啊。佢之所以接近王強，係為咗將佢培養成為一個神偷啊。就喺呢一次嘅忘年之交嘅指點之下，王強係第一次接觸盜竊，然後犯罪啦。咁佢做完呢啲事件之後，佢覺得啊，似乎賺錢唔係好似大人所講咁唔容易喎。佢只要咁樣偷下錢就可以過到好日子喎。犯罪嘅快感令到王強呢係叫做越陷越深啊！慢慢佢仲做埋老大去教人點樣偷嘢，然後呢，偷嘢已經係冇辦法滿足到王強犯罪嘅快感啊！慢慢佢就開始想要搶嘢，想要做一啲呢令到人更加震驚嘅事啊！由於細個嘅時候缺乏愛啦，令到王強嘅性格呢係越嚟越暴戾同殘忍啊！喺佢認知入邊啊，滿足自己嘅慾望先係最重要噶。由於佢又生得細粒啦，又冇正經工作，個樣又唔算特別突出，所以佢成年之後呢個感情觀亦都好畸形嘅。佢每日都喺度思考點樣去殺人，點樣去搶錢，係可以唔嘥力氣，而且佢心思細密，反偵察能力好強噶。同時亦都係因為佢嘅反偵察能力強啊，所以警方呢一直都未能夠捉到佢。佢係通過計劃制定咗一個成功率極高嘅方案，就係夜闌人靜嘅時候，靜靜雞去到人煙稀少嘅河邊，對嗰啲拍緊拖嘅情侶落手啦。因為佢知道啊，呢啲情侶中意去到呢啲冇乜人嘅地方去拍拖啦，於是乎就為佢製造咗一個非常之好嘅落手機會啊！佢一直喺度反覆練習點樣先可以近距離內一刀將人吉死。做好晒萬全嘅準備之後，佢就開始落手啦。咁果然啊，佢幾次嘅作案都成功啊，佢好滿足啊。於是乎殺完人之後呢，就侵犯埋嗰啲女死者嘅屍體啦。呢一種快感呢，係令到佢無法自拔啊。直到俾警方拉嘅時候呢，佢個樣仍然都好淡定啊，可以睇得出佢個人係有幾扭曲啊。由於佢身上邊就背負住45條人命啦，咁最後判決出嚟都係判死刑噶啦。
咁樣聽都真係幾恐怖啊！有時地方太大呢，就乜嘢人都有，遇到啲咁樣嘅連環殺手又未捉到佢嘅話，諗下都覺得恐怖啊！你出去拍下拖呢，好有可能就成為人哋落手嘅對象啊！而且啊，王強交代自己犯罪行為嘅時候係好得戚噶，佢認為呢一件事係值得炫耀嘅事啊！而且佢搶劫主要唔係為錢啊，佢搶埋嘅錢係得3萬幾蚊人民幣咋，咁最後亦都係判咗死刑啦。咁喺佢死之前呢，佢阿媽亦都有去探一探佢嘅。咁喺佢判死刑嘅時候，佢阿媽就去到法院離遠望一望個仔，咁然後仲送咗件新衫，仲有王強個仔嘅相俾佢。咁案件嚟到呢度呢，基本上已經結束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呢，同大家睇到呢度啊，大家有咩想講呢？下邊留個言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